個頭好痛啊！今日入學要報名啊！今日咁多人，冇晒位啦，唔使排隊啦。我報咗咁耐嘅課程冇位，唔舒服要快啲搭車睇醫生啊！等咁耐都未有車嘅，睇下今日醫院有幾人先。哇，99999咩事啊？好痛啊！喂，阿樂醒啊！你唔係今日去報名咩？係啊，啱啱我發夢報唔到名啊！咁我哋而家去啦。好啊。你啱啱發夢咋？嚟緊呢，澳門有個中期人口統計，事關住澳門嘅經濟發展、讀書揾工、睇病攞藥同埋長者安老嘅。用你少少嘅時間啦，就可以幫助澳門更精準咁規劃未來，一齊支持啦！多一份數據就多一份實實在在嘅改善。積極配合，如實填報，齊撐澳門更好未來。